Hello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嚟到第5日，我哋嘅呢個7天換膚療程啦，升級換膚療程。咁咧就開始啦。咁而家咧就首先咧就洗咗我自己塊面先。其實咧呢個療程我都係諗都幾好。點解咧？就逼我自己咧真係做足7日。你會見到我皮膚咧真係好亮嘅感覺嘅。咁我今日咧就要洗呢個洗快啲，因為咧嗰日咧停留喺塊面太耐咧就唔係幾啱嘅，對於嚟講嚇。好，咁我哋首先咧就用 Feel Free 呢隻洗面奶啦。咁咧佢有98點幾或者99點幾，佢有唔同嘅書都有寫係天然嘅。咁有12% 咧，直情係嘅裏面嘅成分咧係有機認證嘅。咁所以咧如果你好中意天然嘅嘢嘅話咧，我覺得呢隻產品咧就好啱你，同埋佢係西班牙新牌子啦。咁佢原本咧都賣到260蚊嘅，但係而家咧做緊 promotion 咧就170蚊啫。咁所以如果你都中意一啲天然啲嘅品牌嘅，咁我覺得呢個又抵用啦，又好用啦，咁同埋係好舒服嘅用落去。好，洗面先，乾淨晒。咁咧我咧就索乾佢啦。你想用佢嗰個呢部4合1童顏儀嗰個 clean 嗰個毛咧，咁你就需要一塊水晶棉啦，或者一塊薄薄地嘅棉花啦。咁其實咧佢個圈咧係磁力嚟嘅啫，咁所以咧你就唔好預佢太過應該點講咧，太過實淨啦。咁如果你想實淨啲嘅話咧，我喺度諗咧，如果你將棉花咧摺一摺，跟住咧擺上去，吸得佢啱好咧，我諗會實淨啲嘅。我啱喺度諗。咁應該會實淨啲嘅，即係再緊啲嘅你個圈。咁我哋咧就可以用一啲花水啦。咁我今日咧就用積雪草擺落去。我望住佢啊，因為我驚佢太多。好，啱好。好啦，咁擺落去之後咧就濕咗呢個表面。咁我哋咧就可以開部機噶啦。咁我哋今日咧第一個毛咧，我哋要乾淨嘅。咁所以我撳翻乾淨 clean 個毛啦，咁就可以最大啦。唔好意思啊，我撳咗中間個掣。好啦，咁就可以開始咧清潔噶啦。咁如果你想呢塊面冇咁容易甩咧，你就攝到佢啱好，即係有啲地方你可能要打霜啦。咁你就行一次你覺得污糟嘅地方。咁有人問我隻眼做唔做得，其實都做得嘅，不過你個頭就唔係真係咁細咯。咁你就要打側個頭咯。回應翻俾個朋友仔聽，真係影張相先，就係咁樣啦。咁樣咧就可以啱攝住咗塊面，即係摺一摺佢啊。咁你會見到咧，淨係我用 clean 個毛咧，我塊面已經細咗啦，好明顯啦，細咗係咪？好啦，咁用埋呢邊啦。乖啲嘢應該換水晶棉㗎啦，即係換咗呢塊面，但係我唔乖啦。係啊，嗱，咁如果你好似我咁咧，俾啲力咧，咁佢就會跌出嚟㗎啦。咁你就唔好俾力，盡量即係輕手咁做啦。好啦，咁第一個毛咧用完之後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去第二個毛啦。第二個毛咧就係我哋嘅導入，咁導入都要有導入嘅原料㗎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就有呢個7日亮膚療程嘅。咁今日咧就開第5支啦。咁如果你想知之前嘅嘢咧，你就睇翻之前嘅嘢啦。咁咧而家去到咧就係全部有2支嘅。咁我哋今日咧就係一支我最想試嘅嘢啦。呢支咧就係益生抗敏啦，益生元抗敏。咁益生菌咧近呢2年嘅護膚品成分咧就非常之盛行嘅，亦都係一個醫美裏面咧好多時都會落嘅成分嚟嘅。咁佢有咩好處咧？就係強化我哋皮膚嘅屏障、調節炎症，同埋將我哋嘅 pH 值咧平衡啲。即係有啲人，譬如好似我女咁啦，容易起瘡，咁又食得辣喎，咁又容易起瘡。起瘡嘅人咧就有炎症啦，係咪？咁同埋咧皮膚咧就偏酸啊，逢發炎嘅地方就係偏酸啊。咁所以咧益生菌咧喺我哋公司，如果喺我公司做嘅療程咧，就係一個 peeling 嘅療程嚟嘅。好，咁樣塞入去。好勁！我平時咧好驚拍呢啲，但唔知點解呢個咁好拍咧。好，咁我哋咧就要將呢支嘢咧分6份。咁我而家首先分第1份先，大約啦，奶白色嘅。好，咁我哋咧就第2個毛啦，就係吸收 absorb。咁就推啦，益生菌都好快吸晒喎，而家已經吸得七七八八嘞喎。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好花心嘅，你又想試晒唔同嘅嘢嘅，咁我好推薦你呢包嘢，因為我覺得咧，你可以每日試唔同嘅嘢，咁就冇悶啦。咁你又可以睇下邊樣吸收啲啦，又睇下邊樣嘢嘅效果會靚啲啦。嗱，其實我行咗一轉咧，佢已經收晒你益生菌，係中間裏邊咧應該係算最容易收晒嘅一個。好，我哋去第二個 round 啦。咁呢個 round 咧就係 EMS 啦。塊面瘦都緊要呢邊，係咪？呢邊好脹，呢邊就係呢邊瘦咗好多。好，
咁就開 EMS 啦，就可以大啲。咁 EMS 咧就有藍色嘅光嚟嘅，咁藍光咧通常咧都係消炎嘅，咁再加埋微電流本身都係消炎嘅，咁同埋可以喚醒細胞，即係好似叫醒佢咁，起身啦起身啦，幫我做嘢啦咁。咁呢個咧都係佢嘅好處嚟嘅。咁我講下嗰個成分先啊，個益生。咁有助於皮膚嘅平衡微生態啦，強化皮膚屏障啦，提高皮膚本身嘅防禦力。咁皮膚防禦力都好重要嘅而家。咁啊提升即時同埋深層嘅補水，改善皮膚嘅乾燥同埋繃緊感。咁你都知道即係一到冬天好乾嘅時候咧，大家都掹緊嘅皮膚。好啦，咁咧就第3浸 RF 啦。其實咧，如果你我現場睇咧，你會見到我隻眼咧，啲好似埋咗，其實就唔埋咗，係因為我 firm 咗，向後褪咗隻眼，即係拉緊咗。咁所以塊面咧就會再立體啲、緊緻啲。咁通常加嗰啲儀器咧，如果做到即時有效果咧，咁已經係一個唔錯嘅儀器嚟㗎啦。好啦，咁呢個 RF 啦 ，RF 負責嘅嘢咧就係收緊同埋美白啦。咁當然 RF 有好多層嘅 RF 嘅，咁呢啲就比較淺層啲嘅，咁如果譬如深層啲，好似去到我公司咁深層嘅 RF 咧，就係 Volima 啦，最新嗰部膠原 BB 嘅儀器啦，咁就要去到咁深層咧，你就先可以刺激到你個成纖維母細胞去產生膠原 BB 嘅，咁仲要一刺激咧就係你可以撐足半年喎，咁又幾正啊！好啦，咁而家啲嘢咧就推晒入去啦。可能係第一浸咧比較乾，因為即係真係冇搽過嘢嘛。咁而家呢個就 OK 啦。嗱，會見到我隻眼咧調高咗少少啦，呢嚿肉又調高咗啦。我個嘴角好明顯咧，呢邊咧係低啲嘅，呢邊高啲嘅，係斜嘴。咁成個面咧呢邊係縮窄咗啲嘅，咁就縮窄啲個樣就後生啲 BB 啲。好啦，咁我哋再去另一邊啦。我條7日用唔同嘅嘢，唔使煩嚇，試下。每日都有啲新嘢。有時咧買太多一樣嘅嘢咧會好悶。好啦，咁我哋又去到第2個毛啦。我哋今次係吸收，我都係覺得好快就收晒啦已經。我覺得好快就收晒啦。好啦，咁我就可以去第2個毛 EMS 啦。搽多啲先，我仲有。好 EMS。嗱，我如果打側俾你睇咧，你就睇到啲藍光。咁講埋先嚇。咁同時咧可以促進膠原蛋白嘅形成啦，增加皮膚嘅彈性啦，減少我哋細紋同埋皺紋啦，提供抗衰老嘅功效嘅。咁亦都可以緊緻輪廓啦，等皮膚睇起嚟咧更加年輕嘅。咁佢有微生物相關嘅成分啦，佢嘅成分裏邊有雙歧桿菌啦、乳酸桿菌啦，咁亦都有透明質酸啦、膠原蛋白啦。另外咧，植物嘅草本提取物同埋維他命 C 都喺裏邊嘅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嘅益生元抗敏精華啦。我覺得第一轉搽上皮膚係好吸收嘅，咁第2轉咧就冇咁吸收啦，即係慢咗啦，因為吸咗啲嘢㗎嘛，係咪？咁我就可以推耐啲啦。咁如果你話你平時大約推幾耐咧？咁我覺得每個毛1分鐘其實已經幾好㗎啦，即係唔使太耐嘅。好啦，最尾個轉啦，就 RF 啦，咁我就倒晒出嚟。你見到其實我多咗好多喎，冧咗好多皮膚，即係我已經吸咗好多啊，將佢。我搽埋呢邊先。好啦，咁樣唔係喎，唔好意思，我應該 RF 喎。我聽到妹妹喺度嗌嗰個聲，分咗心添。嗱，而家咧就行緊隻 RF 啦。咁你有唔色素唔均勻嘅地方，你就整多2次啦，拖都係幾拖啦。
鼻位可以啦。其實眼咧，如果你咁樣轉咧，其實都做到嘅。不過你話係咪一個好貼服嘅眼咧？咁就唔算咯，因為眼嘅頭其實基本上係要細啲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咁樣轉，你都覺得 OK 嘅，咁就得噶咯。因為其實佢呢啲位就做晒嘅，係得呢一個位做唔到啫。咁 RF 咧就係暖暖地嘅，係你會覺得好白淨嘅，即時美白嘅效果咧做得好好嘅。咁如果你有頸紋咧，咁就可以用呢部機嚟推埋，做一次頸 facial 好貴，因為頸都成塊面咁大噶嘛。咁用嘅材料其實人哋都係用翻 charge 翻你面嘅材料，咁所以頸其實同面咧係一樣價錢。好啦，咁佢而家咧就吸收晒啦，得唔得？咁咧我就會等佢10分鐘，咁然後咧先洗咗佢。咁呢個咧就今日介紹嘅精華啦。咁如果大家有時間又有興趣嘅話咧，記得 PM 我啦。拜拜。